再鋒利嘅刀都有生鏽嘅一日。喺崇基生活得幾開心，都有 grad 嘅一日。如果唔想做仔女擔心你標唔到名，就要嚟 grad din 啦。崇你個機啊！揾邊隻兵陪我去 grad din 好呢？喂，有冇兵喺度啊？喂，我陪你去啊！貝兒，點啊？你唔好去 grad din 啦！今年係科學園嘅 Club One 喎。 5月15號我生日喎！你出仔咋？大將軍，你喺度做咩啊？你係咪同我 grad din 啊？要240蚊，我唔夠錢啊！女神，你係咪唔夠錢啊？你賣咗我啦！走啦你！我會再遞 form 噶。拜拜啦！其實 grad din 要幾多錢㗎？ 240啊，你都俾唔起噶啦，早啲買平40咯。早啲？早幾多啊？喂，你答我啦，早幾多啊4月17咯，咪嘈啦你。哇！大將軍，不如我哋叫埋成支軍隊一齊去，10個人買團體飛，每人180蚊啫喎。鬼唔知咧。我當你應承噶啦。我仲未買到衫啊，我得頹 T 咋。去 Club One 要着靚啲噶嘛。我帶你去買衫啦。買衫買咩色好啊？今年 Just Cook 藍綠白喎。真㗎？ Follow me。